你好，各位觀眾 Hello，好，好咁歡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咁啊，身邊有 Beavis 啊，唔係身邊，我哋隔空有 Beavis，同我哋去講作股市狀況啦，同埋呢一啲議息嘅議題啦。咁啊，大家都嗯知道，即係議息嗰邊咧又有呢一個嘅結果啦。咁啊，都想睇下Beavis 點樣睇今次嘅議息，同埋其實最緊要我覺得係佢嗰個會後聲明啦，同埋嗯對前面嗰個減息嘅去向，究竟而家大家個市場又會係點睇呢？嗯，係啦，咁啊，你話講翻議息啦，咁當然啦，喺2024年美聯儲最後一次嘅議息入邊啦，咁啊都係即係符合市場預期，咁就減咗25個點子啦。咁但係你話出翻嚟之後咧，咁啊市場已經將呢件事即係解讀為一個鷹派減息啦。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即係當然啦，你話今次減息25點子，其實即係之前其實喺議息之前，即係市場已經有覺得90成機會都會咁樣做㗎啦。咁但係嗰個叫做會後嘅聲明啦，就叫做令到市場都即係震咗一震咁樣啦。咁主要其實係因為你會見到即係由個點陣圖啦。加埋即係叫做美聯儲啦，對於美國嚟緊一個經濟上嘅前景啦，咁啊都令到即係市場即係對於聯儲局嗰個未來一年啦嗰個減息個步伐啦係比較憂慮嘅，係啦。咁我哋首先即係叫做睇翻個點陣圖啦。其實你都會見到即係我諗今次個點陣圖即係同上次即係叫做9月份嗰個啦，個最大嘅對比，你會見到就係、即係叫做聯儲局對於2025年底啊嗰個息率嗰個中位數啦，係比9月份個預測係上升咗嘅。咁意味住其實叫做而家即係叫做喺點陣圖我哋睇到啦，即係同上次9月份比較，其實上次9月份就係市場都預計會即係2025年會繼續減息4次啦，即係差唔多就每季減一次啦。咁變咗今次出咗嚟之後咧，點陣圖亦都係見到啦。但係聯儲局認為啦，咁應該出年減息個次數咧就只有2次嘅啫，係啦。咁呢個亦都同市場嘅預期真係有啲落差嘅，係啦。咁當然啦，另外一方面我哋睇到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下一個圖啦。係啦，我哋放大翻個圖，咁呢個圖就係咩咧？就係聯儲局即係對於美國最新嗰個經濟前景嘅一個預測啦。咁首先我哋睇到其實有3個幾大嘅變化嘅。咁首先第一樣啦，喺嗰個 GDP 增長方面啦，其實你見到聯儲局係對於明年或者今年底嘅一個 GDP 增長係比之前樂觀咗嘅，係㗎。咁呢個都證明咗即係其實聯儲局而家覺得即係美國嘅經濟仍然係非常之好啦。咁另外啦，失業率咧，你會見到就話聯儲局亦都調低咗今年底同埋明年嘅一個失業率啦。咁呢個亦都某程度反映就話雖然即係我哋近期即係都唔多唔少都會見到即係成個即係美國就業市場嗰個熾熱嘅程度係減低咗嘅，咁但係仍然係一個非常之牢固嘅一個運行嘅狀態啦。咁另外第三方面，即係一個幾大嘅變化，就係即係叫做聯儲局對於個 PCE 個通脹指標啦。咁不論係今年或者明年啦，其實聯儲局都係對呢個預期係升咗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經濟增長快咗，失業率調低咗，再加埋一個即係叫做可能通脹會有一個反彈嘅跡象出現啦。咁所以呢幾樣嘅一個叫做一個預測啦，咁就亦都令到聯儲局對於明年個減息步伐咧，其實係即係會減慢咗嘅。咁當然啦，你話主席鮑威爾出嚟講，其實佢嘅言論都係差唔多嘅，都話即係就話而家其實我哋都差唔多叫做由9月份開始，我哋都差唔多減咗100個點子啦。咁其實佢就覺得其實減息嗰個幅度都有翻咁上下啦。咁所以佢就覺得嚟緊出年即係有機會。即係你話減息個幅度，就佢哋就話可以用一個更加小心嘅態度啦。咁當然佢亦都俾咗另外一啲牽示我哋嘅就係咩咧？佢亦都提到啦，即係有一啲叫做聯儲嘅官員啦，亦都陸續即係會將即係特朗普一個即係上任之後嘅一個政策啦，即係納入去呢個減息步伐一個考量嘅範圍入邊啦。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即係聯儲局今次出嚟講嘅嘢係
都幾鷹派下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令到即係叫做資本市場都有咗幾大嘅反應啦。包括見到琴日美股大跌啦，然後比特幣又大跌啦。咁但係見到即係美債個孳息率啦，同埋美金係即係走強嘅。我諗呢個都係叫做好正常嘅，好合理嘅，係啦。咁但係咧咁。你話睇翻啦，聯儲局就話估即係出年會減息2次啦。咁市場又點睇咧？我哋再睇下埋下一張圖啦。係啦，咁呢個第三幅圖，咁我哋就會見到啦。呢個就係而家叫做期貨市場啦，對於2025年一個減息步伐嘅一個展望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議息之前啦，其實市場都仲估緊聯儲局出年有機會減息2次嘅，但係你已經見到啦，即係喺個議息會議之後啦。你已經見到市場又轉咗軚嘅，即係市場而家其實估緊咧，出年只會減多1次息嘅啫，係啦。咁當然即係你話最後係咪淨係減1次咁少？我覺得就都仍然係即係言之尚早啦。因為我相信仲要睇下即係究竟特朗普係一啲，不論係關稅啦、減稅啦，或者甚至係一個控制移民嗰邊嘅政策，究竟係佢會點樣即係實施啦？咁啊呢個即係都會影響到美國個經濟，甚至去通脹話會唔會一個死灰復燃嘅一個狀態咧？咁其實都要再觀望嘅。咁不過啦，即係通常資本市場都係即係反應得好快啦。咁你都會見到琴日美股哇，即係即係叫做納指、道指甚至標普都係跌得有一個比較明顯啲嘅一個調整嘅幅度咁樣啦。咁但係反而即係你話講翻港股方面啦，反而你話港股嚟講咧，今日其實早段開市嗰陣時候啦，都見到佢有跟美股跌咗落去嘅。咁但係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移啦，再加埋即係其實今日內地啦就有一啲即係叫做刺激嘅措施落咗地，咁我哋陣間會再講呢樣嘢啦。咁啊之後咧，咁你反而見到港股係叫做回順翻啦，就跌少咗咁樣嘅，係啦。咁就似乎即係未話咁受美金走強個影響咯。係啦，咁但係你話睇翻而家港股嘅情況啦，咁我自己都會傾向覺得啦，即係你話暫時嚟講，我覺得港股就似乎喺即係20000點附近嘅水平都係徘徊緊啦，尤其是都近年尾，亦都係聖誕假期啊或者除夕呢啲日子都好快到啦，即係今年剩餘嘅交易日亦都唔多嘅，咁我相信你話港股都繼續係20000點附近上落住先啦，係啦，咁至於你話即係嚟緊啦，我諗相信即係有幾個即係影響港股嘅因素都係仍然係不變嘅。咁首先就係即係內地方面啦，即係個經濟個復甦嘅情況啦。第二亦都係講緊即係話究竟幾時會有一啲新嘅即係刺激措施出台啦？咁今日其實有類似嘅消息嘅，咁但係就未係好全國性啦，咁只係限於個別嘅省份啦。咁但係有個別嘅板塊已經炒咗啦。咁另外第三方面當然就話係特朗普嘅一啲針對中國嘅關稅措施啦，究竟到佢1月上任嗰陣時候，究竟係個幅度係點啦？涵蓋嘅範圍有幾大啦？咁呢啲都係影響住港股後市嘅一個因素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話仲有個因素就係即係啱啱講咗耐嘅減息步伐啦。當然我都會覺得你話如果即係你話美聯儲嗰邊啦，減得快啲嘅話啦，咁我相信亦都係即係叫做有助一啲叫做資金啦流翻去新興市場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你話今年個減息步伐即係不如預期的話啦，咁我相信即係可能啲錢都會繼續流翻喺美國或者美金嗰方面啦，係啦。咁當然呢個都係值得留意嘅，係啦。咁就你話大市方面啦，咁我自己都正如頭先我所講啦，我覺得暫時港股應該都係喺一個年底冇乜太多新消息嘅情況底下啦，指數方面我相信都係20000點附近即係上落住啦。咁暫時亦都見唔到即係有啲咩好大嘅一啲叫做風險出咗嚟啦。咁暫時所以我話港股都係應該都係年底之前都係區間上落住，亦都唔會有一個好明顯嘅方向咯。好啊，咁但係個區間位置主要會放咗喺邊度咧？而家我暫時估計啦，港股嚟緊即係
喺今年剩餘嘅時間啦，咁我相信就會大概都係19,300點至20,000點呢個區間上落咯。好啊，都係20,000點啦，嗯，大啲嘅阻力位置啦。好係啦，啊，咁啊嗱，除咗港股上面啦，啱啱都有講到咧，其實有啲板塊咧都係會有一啲政策嘅支持啦，咁嗯，而係去有啲升幅嘅。咁我係啦，見咧即係內地上面咧，好似對手機啊等等嘅話咧，好似嚟緊都嗯會有啲補貼喎。咁都想睇下咧，如果手機嘅呢一嗯。個政策嘅話，對邊一啲股份可能會特別受惠啲咧？係啦，咁啊，今日即係你話嗰個消息啦，都可以提一提嘅。咁主要就係即係江西省嘅政府啦，就話會將呢個智能手機啦，同埋一個平板電腦納入去呢個叫做刺激消費嘅計劃入邊啦。咁呢個應該就係即係叫做全國第三個省市咧，就落實呢類型嘅補貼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誒。嚟緊會唔會有更多省份係仿效，即係好似江西省咁，即係將智能手機同埋平板電腦納入一個補貼咧？咁呢個都叫做拭目以待嘅。咁但係今日已經即刻好快見到啦，一啲手機嘅設備股啦，或者係一啲手機類嘅股份啦，咁今日都係逆市上升嘅，即係受惠住呢個消息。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嚟緊會唔會再有得升多啲啊？咁我覺得當然就係即係都真係睇翻嚟緊會唔會更多省市或者甚至全國範圍都將呢個智能手機或者平板納入呢個補貼範圍啦。咁但係你話政策呢啲嘢就好難，即係而家太早講，即係好難估嘅其實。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好坦白講，我自己都會覺得今年即係不論係手機股啦，定係一啲手機設備股啦，或者我之前都曾經提過。算係今年即係我覺得一個跑贏大市嘅板塊啦。咁當然即係好大部分嘅原因啦，亦都係見到真係即係不論係環球啦，或者中國手機市場個復甦步伐係幾好嘅，係啦。亦都係另外一方面，亦都係受惠住呢個 AI 嘅一啲功能加入去一啲新款嘅手機入邊啦。咁啊，令到個換機潮就係叫做縮短咗啦，或者真係即係吸引多咗人去換手機嘅，係啦。咁呢個都我相信呢個因素會繼續叫做延續到2025年啦，即係起碼即係我都會覺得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即係都想講下就話。嗱，你話講真，你話譬如你話香港，你話手機股，咁當然好直接，即係大家一定會直接諗到小米嘅，係啦。咁但係今日小米咧就個升幅就唔算話好多嘅，係啦。咁啊，今日即係你見到小米近期啦，其實都係徘徊住，即係我諗30蚊附近呢啲位咁樣啦。咁當然啦，亦都係因為小米今年其實我相信亦都係藍籌入邊一隻跑贏晒大市嘅股份啦。咁所以反而你見到今日嘅反應就唔算話好大嘅，係啦。咁但係反而咧，你會見到啦。咁另外嘅一啲手機設備股，即係講緊舜宇光學啦，同埋呢個瑞聲科技啦。咁啊，今日反而個漲幅就唔少啦。即係尤其是瑞聲，你都會見到差唔多升咗成4%啦。咁而瑞聲科技啦，咁啊亦都係咪係啦，瑞聲啦，咁啊差唔多都升咗2-3%咁樣嘅。咁當然啦，其實我哋從一個基本因素去睇啦，咁其實你會見到，不論係舜宇光學啦，或者係甚至瑞聲啦，其實今年你會見到佢即係上半年或者見到佢一啲近月公佈嘅一啲出貨量啦，咁都見到即係都做得唔錯嘅，尤其是你會見到就話係一啲手機模組嘅一啲即係升級啦，各方面啦，咁亦都令到即係兩間公司嘅光學產品嗰個 ASP 啦或者 margin 咧係提高咗嘅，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啦，亦都係譬如好似舜宇光學咁樣啦。咁其實佢亦都有做一啲車載嘅鏡頭啦。咁你亦都見到就話因為而家大家都知啲車就越嚟越智能化啦，咁或者係自動駕駛技術個應用亦都越嚟越高啦。咁啊，所以呢個對於一啲車載鏡頭嘅一啲出貨量啊，甚至係一啲叫做產品嘅升級啦，亦都令到車載鏡頭即係今年嗰個增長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睇返，即係你話舜宇光學同埋瑞聲科技比較啦，咁你暫時都會見到，即係似乎瑞聲嗰個叫做
升幅啊或者各方面啦，咁啊其實就好似就冇舜宇光學咁好嘅。咁我相信即係唔多唔少有部分嘅原因啦，係因為即係叫做瑞聲嚟講啦，咁其實佢嘅光學業務係比較新一啲啦，咁但係佢仍然有唔少部分係來自呢個聲學啦，同埋一啲叫做一啲傳動嘅一啲部件啦，係啦，即係震機嗰啲零件啦。咁所以你話相對舜宇光學嚟講啦，佢光學嘅部分係比較少啲。咁但係你話見到舜宇光學咧，咁基本上佢就全部做鏡頭啊，或者係一啲模組咁樣啦。咁啊，似乎即係喺嗰個受惠嗰個手機鏡頭個升級啊，或者係一個新能源車嗰個智能化嗰方面啦，咁似乎舜宇光學就係更勝一籌，所以亦都見到即係近期啦，我都會覺得似乎舜宇光學個表現係比較好一啲嘅。瑞聲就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啦，佢因為重夾雜住一啲聲學啊，或者係一啲摩打傳動業務啦，咁而嗰啲業務就似乎今年嗰個增長就唔係咁快啦，或者係只係一啲穩健嘅增長啦，我只可以話係啦。咁啊，所以 compare 嚟講咧，咁啊似乎瑞聲就即係嗰個市場嘅認可程度係會再高啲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再睇埋可能即係講緊嗰個估值啊。咁你而家睇翻咧，其實瑞聲嚟講啦，咁啊而家嗰個即係預測市盈率就大概19倍度啦。咁亦都同佢自己嗰個7年平均水平其實已經去到差唔多啦。咁反而舜宇光學咧，而家個預測市盈率啦，就去到叫做接近23倍多啲啦。咁但係同佢7年嘅平均水平27倍嚟講啦，咁啊似乎就仲有啲水位嘅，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不論從呢個同自身一個7年平均嘅估值比較啦，或者係業務個佔比啊，或者各方面啦，咁似乎我自己都覺得嚟緊可能即係舜宇光學會再跑快少少，即係會快過瑞聲嘅。咁當然你見到瑞聲今年都因為嗰個光學業務其實都做得幾好啦，或者係佢個 WLG 業務係啦，亦都係即係幾受一啲廠商嘅認可啦。咁啊呢個亦都令到公司個股價都 OK 嘅。咁但係不過好似跑起上嚟就好似瑞聲啊，唔係好似舜宇光學近期係跑得快啲咁樣咯。咁啊，係啦。舜宇嚟講啦，2382啦，咁啊其實近期咧個走勢其實的確唔錯嘅，但係咧都好似去到1年入邊啦，at least 而家睇個圖啦，就係1年入邊嘅高位。係啦，可以再開遠啲啊。係啊，但係開遠啲就我諗而家就算即係近排升得多，應該都有排未去翻啲好高嘅水平。但係有冇話阻力位會喺邊咧？所以就係。係啊，咁暫時我自己睇啦，即係譬如你話，如果你話舜宇光學啦個阻力位啦，咁我都睇下先啊。而家大概個股價就係做緊76蚊左緊嘅。係啦，咁等我睇一睇先。如果你話阻力位的話啦，暫時而家望埋去啦，我覺得一個近啲嘅阻力位咧，就可能大概係去講緊係叫做70-80蚊嗰個水平啦，即係短期阻力就會80蚊個水平啦。咁你話如果呢個水平係叫做過咗的話啦，咁我相信個股價啦，咁啊有機會就去上翻100蚊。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個短期阻力80蚊都要破咗先啦，係啦，然後先會有機會上翻100蚊嘅水平啦，係啦。好啊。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如果真係投資部署的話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我諗如果你話我自己就覺得啦，如果你真係想部署嘅話啦，咁我覺得都可以揾位，即係可能係65至67嗰啲位可以睇下上唔上到車嘅，係啦。好啊，嗱咁啊，大家即係都可以咧喺呢一個再揾，即係等佢回調多少少，咁樣先至做入市部署啦。係啦。咁啊除咗手機電子股零部件股啦，2382啦，大家都可以繼續觀望啦。咁啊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嘅個股都想同大家補充嘅？
暫時就應該冇啦。好啊，咁啊，大家咧就可以，今日咧就繼續留意住，即係 keep 住喺個 watch list 嗰度啦。咁啊，都嗯，想睇下咧，下個星期啦，咁就 Christmas 咯係啊，喎。係啊，咁啊，Merry Christmas 啊，咁係啦，就都預祝各位觀眾即係聖誕快樂啦，有一個幸福美滿嘅佳節啦。講古幸福啲，咁應該大家都會幸福啲。係啦，我都希望係咁樣嘅。好，咁啊，我哋下一次嘅進擊投資解密再同大家見面。咁都想問下頭先講嘅股份咧，有冇特別持有咧？係啦，咁今日講嘅股份咧，我自己個人就冇持有嘅，咁但係就今日提過嘅小米啦，咁啊公司客戶就有持有啦，咁可能隨時作出買賣嘅。好啊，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晒，好，拜拜拜。拜。